我試過一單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真係好經典嘅，就係聖誕節之前漏水。咁咧就係好彩就唔係12月24號，係12月23號。24號咧就問急 call 咗個相熟嘅師傅，咁啊唔該你幫我封翻個頂先啦，唔使咁難睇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Jo 啊。咁今日咧就想帶大家就嚟到 Wokingham 咧，就唔係睇裝修，而係睇咧維修啊。咁啊就係我後邊呢間屋啦。咁咧就係呢間屋咧，其實咧就你見到而家搭晒棚嘅。點解咧？就因為咧其實呢間屋我哋係個出租物業嚟嘅，咁亦都係租咗出去咧，都已經接近3年㗎啦。咁3年嚟講都相安無事，都 OK 嘅。租客咧就即係報告俾我哋聽 report 俾我哋聽咧，就發現咧其中一間房咧，佢有好犀利嘅嗰啲毛啊，頂咧啲瓦面咧可能係爛咗啦，同埋喺個窗你見到有兩個好似眼仔嘅窗啦，側邊咧佢係有塊銀色嘅嘢，我哋係嗰啲嘅係 lap 啦，嗰個咧鬆脱咗，咁呢個咧就要係進行維修或者係要換過去嘅。咁啊而家事不宜遲啦，亦都帶大家睇下裏邊啦。而家咧就住咗差唔多近3年啦，裏邊嘅情況係點樣 ？OK， 咁啊入到嚟呢間屋裏邊啦，咁呢間咧其實係個4房物業嚟嘅喎。咁入到嚟首先係有個porch 啦，但係個 porch 係比較細少少嘅。咁但係咧雖然細啦，但係起碼都有咁啊。起碼嚟講 security 同埋嗰個保暖嗰度嚟講咧，都係會比較好啲嘅。咁啊再入到去咧，其實咧就係有一個就見到係個 hallway 啦。咁同埋 hallway 嚟講咧，呢度側邊咧仲有一個 area 咧，其實咧就之前咧其實如果有小朋友咧，呢個可以做一個 play area 都幾好嘅。甚至乎咧，如果係業主係想嘅話咧，其實呢度可以係間多間房嘅。咁但係咧呢個隔離其實亦都有個車房嘅嚇。有車房其實就 keep 住係好嘅嚇，因為始終嚟講有個車房喺獨立屋嚟講咧，咁就都值錢嘅。咁 OK 嗱，咁而家嚟講咧就係入到去咧就係個廳啦。嗱個廳咧，你見到咧，其實 size 係幾唔錯㗎嚇，都有差唔多係有呢個目測嚟講係有大概170尺、180尺左右啦。咁同埋咧，之前其實我哋同業主就係安咗啲燈嘅。咁其實之前介紹過呢間屋嘅，亦都係有一個wood burner 啦嚇。咁但係我哋出租物業嚟講咧，我哋通常都唔建議咧，就係即係租客去使用嘅嚇。咁安全問題。咁呢度咧，佢就本身之前咧就有個 feature wall 嘅。咁但係而家嚟講咧，我哋同業主商量過咧，因為始終嚟講你見到啦，我哋雖然嘗試去補啊，但係一啲補嘅油嚟講，你即係有新舊啦，咁其實就除非你油過啫。咁而家嚟講咧，我哋就決定咧，就係將成間屋咧就係油翻白色就算啦嚇。咁之後嚟講咧，就如果係即係再 touch up 嗰時咧，容易好多啦嚇。咁我亦都有另外一個角度睇下啦。咁呢度咧嚟講，亦都有一個好大嘅sliding door 啦，咁可以走出去花園嗰度嘅嚇。咁我可以睇下另外一個角度睇下呢個廳啦。咁其實個廳啊算係幾闊落嘅嚇。咁我哋之前嘅租客都有講咧，佢哋好多時咧，即係如果多人嚟想開 party 咧，佢都幾多時嚟呢間屋嗰度開嘅，因為地方夠大嚇。咁我開埋燈先嚇。咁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啦。咁其實就係呢間屋嘅賣點嚟嘅。咁你見到呢個廚房咧，就其實係相當之大嘅嚇。咁咧空間感亦都好足夠。咁就大概係有即係150尺左右啦嚇。咁咧就你中間嗰度咧，其實咧就可以擺一張食飯台嚇。咁咧就係做一個 dining kitchen 都幾好嘅。咁嗱呢度咧，佢亦都係之前嘅業主咧，亦都係做晒一啲幾靚嘅一啲即係淺灰色嘅櫥櫃啦嚇。咁有呢個 oven 啦，有2個 oven 啦。咁就有 dishwasher 啦嚇。咁咧呢邊咧亦都係陸陸續續咧係有一啲，佢就用呢個有一個Bosch 嘅，有個係嗰啲 induction cooker 咁樣啦，電磁爐啦嚇。咁咧但係就配色嚟講係算係唔錯嘅。咁呢度亦都係有啲，你見到係有啲拉櫃啦嚇。咁呢個大拉櫃其實幾好嘅，可以即係裝到好多嘢。我特別中意嚟裝呢個公仔麵嚇。咁呢度咧嗱，我哋再睇另外一個即係角度睇睇啦。咁呢度咧亦都係做晒呢個鋪晒呢個地磚啦，咁打理都係容易嘅。咁同埋咧呢度你見到好多門啦，咁點解啲門喺邊度咧？咁呢度咧就係個 storage 嘅，亦都係有個睇得俾大家睇下。咁樓梯底嘅 storage 啦，咁呢邊咧其實咧就係去嗰個頭先我見到個
入門口咧就有一個 play area 嘅。咁我都話，即係呢一個咧，其實咧就有少少似咧一啲入門口咧，其實好多時呢個地方可以做埋一間房都可以嘅。不過呢間屋你已經係四房啦，咁所以呢個其實做 play area 都幾好嚇。咁如果有小朋友幾好。咁呢度咧，你見到咧啲櫃啦，咁有啲裝飾櫃可以擺下啲即係碗碗碟碟啊。咁其實個空間即係細呢個廚房嘅空間咧，真係唔錯嘅嚇。咁亦都係呢間屋嘅賣點嚇。咁呢個其實我相信咧，之前嘅業主咧其實係做咗 extension 啊。見到呢個位咧，呢一 part 咧就係 extension。行入去咧，其實由廚房呢邊咧，嗱咁就另外一邊咧，呢度咧就可以去車房嘅。咁你見到個車房咧，其實真係唔細嘅嚇。呢個車房嚟講，真係可以擺到架車嚇，同埋個門咧係電動門嚟嘅，可以撳個掣，可以自動拉上去，咁幾方便啦。同埋 family 都好多雜物噶嘛，其實有個車房咧可以裝嘢，其實真係幾好。咁呢度亦都有下邊咧，亦都有個廁所嘅嚇，亦都有個企缸啦。咁啊大概嚟講咧就係50尺左右啦嚇，咁亦都有一個天窗咁樣，咁幾好啦。樓下起碼有廁所有浴室，咁呢邊咧就有一個洗衣房嘅。個洗衣房咧 size 咧就大概係有都有成差接近80尺嘅嚇。咁就而家嚟講咧就係做洗衣房啦，有個大嘅美國雪櫃啦咁同埋亦都有啲即係櫥櫃嚇。咁如果係想好多嘢擺罐頭啊，或者擺嗰啲公仔麵咧都幾好啊嚇。咁所以其實呢度咧，其實咧我覺得如果將來業主真係攞翻嚟自己自住咧，呢間房其實可以考慮咧，真係唔使做洗衣房，直情做一間房。呢間房淨一出去就係花園啦，同埋隔離都有個即係有個洗手間啦。咁當做一個好似呢個套間咁咧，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喎。特別如果有老人家咧，即係去行動即係唔係咁方便，唔想有樓梯嘅話咧，咁其實咧呢度咧可以係即係有咁嘅可以考慮，即係加多間房咧，就喺個洗衣房嗰度嚇。咁 OK， 咁咧就出到嚟花園啦。花園其實佢都個花園都幾大嘅，不過佢就分佈咗，即係有少少同一般有啲屋就唔同啦。咁就呢度係因為係個呢個獨立屋嚟噶嘛，咁就喺屋呢度側邊咧就見到有個 shed 啦，咁亦都有個幾大呢一邊咧都有差唔多有個成200尺鬆啲250尺左右嘅一片嘅草地啊花園咁樣啦。咁呢度咧亦都係有個草地嘅 area 嘅嚇，咁咧就大概又係大概有200幾尺咁樣啦嚇。我拉翻後少少俾大家睇下，咁咧就嗰度一個花園兩個花園，咁其實呢邊咧就係一個係就鋪咗呢個地磚嘅嚇，咁其實幾好喎。呢度咧鋪咗地磚啦，咁嗰度係花園啦，咁變咗呢度咧就真係可以係聚集比較多人開 party 嘅，咁亦都有個比較舊式啲嘅barbecue 爐啦嚇。跟住我哋上樓上啦，咁樓上咧嗰層咧其實咧我哋都會做翻啲裝修嘅嚇。咁因為之前咧個租客咧係有寵物嘅，咁嗰時咧同埋佢亦都要好快搬人嚟，咁所以我哋樓上其實基本上咧就係冇乜點裝修過。咁而家嚟講咧，趁租客搬走咗啦，咁我哋就打算咧就係樓上呢層咧就會係換過晒啲地氈嘅嚇，同埋咧亦都發覺咧地氈下邊咧譬如木板啦，你見到我哋掀起晒地氈睇點解咧？因為咧就發覺有啲下邊有啲地板咧鬆脱啊嚇，即係踩落去咧有少少好似泡泡地啊，同埋講有啲聲啊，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趁呢個機會咧換地氈，我哋會係成個第一層咧呢個都換過新地氈嘅。咁因為咧，你見到咧嗱，呢個係深啡色嘅地氈啦，係咪？咁但係咧呢度咧其他啲房咧其實就唔同顏色嘅地氈㗎。咁呢個都好興嘅嚇。譬如英國人咧，其實好多時都唔會話係即係難聽啲比較節儉啦嚇。佢哋就即係有啲地方係真係需要換嗰時佢先換。如果唔係嘅話咧，好多時佢哋就係即係一間房換嚇。咁所以咧就 end up 就變咗咧，好似唔同顏色咁樣嘅嚇。咁而家今次咧，我哋咧其實咧喺樓上嚟講咧，就會係睇下有啲咩地方要維修啦。最主要係地板啦，同埋所有嘅地氈都換過去啦。其實就已經 order 咗噶啦。咁同埋咧，成間屋我哋就會由白色嘅。咁我哋睇咗呢間房先嗱，呢間房咧其實咧見到咧有間房咧就係嗰個我哋話嗰個即係漏水嘅問題啦。
咁嗱呢間房咧，其實咧就大概係有百三尺左右啦嚇。咁咧就同埋咧之前嚟講咧，我哋有冇見到呢度咧？嗱呢度咧有啲黑黑地嘅地方啦，咁就呢度就係發毛嘅嚇，呢度係發毛嘅。就我哋嘅 builder 即係由嗰日咧，就係由呢度爬上去睇，瓦面咧係爛咗、鬆脱咗，同埋或者係見到呢塊嘢啊，呢塊窗側邊呢塊銀色呢塊lap 咧，可能咧就去睇到係亦都係鬆脱咗出嚟嚇，所以啲水就滲咗入嚟啦嚇，就變咗漏水，解決咗個漏水問題先啦。跟住咧就我哋就會係將個牆維修翻嚇，跟住同埋就係油過晒油啦嚇。我哋睇翻咧就係有4間房嘅，咁嗱呢度咧就一間房，第2間房咧就係呢間就比較唔係好大嘅嚇，呢間大概係70零尺到啦嚇，一個細嘅 double bed 啦嚇。咁我冇開燈嘅，但係都幾光猛你見到嚇。咁但係咧就因為之前咧其實佢就應該係小朋友房嚟嘅，咁有啲貼紙喺度啦。咁睇嚟咧就比較舊少少嘅。咁同埋啲牆顏色咧開始你見到係 fade out 唔係咁靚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係會係剷走晒呢啲咁嘅貼紙啦，咁油晒白色咧。地氈換埋咧，其實就會靚仔好多噶啦嚇。咁我哋睇埋另外個角度睇下嚇。咁咧同埋咧呢度咧就係洗手間嚇。洗手間咧啲嘢都要換啦嚇。呢度可能要換翻個膠邊咁樣啦嚇。咁 OK，咁咧就個洗手間其實就唔算好大嘅，其實就嚇。呢間屋咧其實咧佢就係個 detached house 啦。咁但係我其實係有 potential 嘅，其實。業主買嗰時咧，考慮會係做個extension 喺個 garage 上面做個 extension 嘅。咁呢度就有個water tank 啦咁咧就再行咧就第三間房，第三間房就大概100尺左右嘅嚇。咁咧呢度咧都係我哋發覺都有少少呢度有少少水漬嘅嚇，見唔見到？咁所以呢邊咧我哋都要留意啦。出邊睇下，因為出邊個牆咧，我哋發覺可能都要即係可能要做 reporting 或者屋外嘅維修都未定。咁呢度一樣啦，你見到係好多貼紙，咁就係都係要重新剷起過，跟住咧就係油翻白色油啦嚇。咁 OK，咁跟住最後一間房啦，最後一間房就係應該係書房嚟嘅。咁咧就都係比較唔算好大嘅呢間房咧，就大概係60幾尺度啦嚇。咁咧見到個 condition 就麻麻地嘅嚇。咁我哋就會係拆晒呢度啲 shelf 跟住就亦都係重新補過啲牆啦，因為啲牆都係有啲即係見到天花嗰啲 condition 都唔係咁好嚇，就要重新補過去啦嚇。同埋呢度嚟講，佢有個算係舊式嘅wardrobe 啦嚇，呢個都係要裏邊要重新即係翻新過去嘅嚇。咁 OK，咁咧就基本上咧，我哋又睇晒呢間咧就係。出租物業噶啦，咁而家上到嚟啦，上到嚟今日咧就天氣好啦，好彩，咁咧我哋就可以開工咧就做呢個屋頂嘅維修。咁我哋咧就因為其實係呢間房咧最主要呢間房咧好即係有漏水嘅情況啊嘛。咁我哋咧而家掀開瓦面咧就見到啦。咁問題喺邊度咧？就係呢一個 lap 啦，即係窗側邊呢個 lap 咧就係爛咗啦，淋水啦，同埋咧其實啲水咧就可以已經係流咗落去下邊呢個，你見到呢個中間我個 felt 啦都係爛咗嘅，啲木都係你見到係已經霉咗噶啦。咁我所以咧而家嚟講咧，其實咧我哋咧就會係將呢一橛咧就係換咗側邊嘅 felt 同埋攞起啲瓦面。跟住再換咗中間呢個即係呢塊防水布啦，我哋叫下咁防水布同埋換埋啲木啦。跟住咧就係就冚翻呢啲瓦面落去，跟住咧就當然清埋咁嘅青台啦嚇。咁咧就咁換咧就唔止換呢一笪嘅，其實咧就呢一度就會換亦都會換啦。應該同頭先一樣，咁就會打開睇下呢度。會唔會係即係有問題咧？即係裏邊啲防水布會唔會爛咗啦？咁但係呢度咧其實係 O K 嘅即係呢度係 O K 嘅嚇。咁咧就我哋睇埋嗰邊而家咧師傅咧就而家直都係就係 check 緊啦，check 緊裏邊咧係咪都係有嗰個問題咧？咁如果係有呢個問題嘅話咧，咁我哋一樣啦，就要換埋即係換翻個防水布咁樣啦。大家咧講開呢個漏水啦，
其實咧漏水咧，其實就好多唔同情況嘅漏水啦。有啲咧就比較簡單啲嘅，有啲就大鑊啦嚇。咁咧簡單嗰啲咧就可能好多時就係馬桶漏水嚇，即係馬桶漏水相對嚟講都唔難去處理嘅。咁啊，如果佢係一座嗰啲係 standard 馬桶啦，咁起翻嗰個水缸，即係水箱嗰度咧換翻嗰抽撳掣嗰抽嘢，其實就應該可以處理到。咁啊，亦都有啲難啲咧，就係可能佢個佢嗰個即係馬桶嘅水箱就係藏咗去個牆嗰度嘅。嗰啲有陣時都好麻煩。我其實近期都做咗一個，咁咧就如果係冇閂口嘅話咧，咁有機會嚇，可能甚至乎我哋要開牆咧去換嗰個 parts 都未定嘅嚇。咁就同埋或者係有啲係一個 bathroom 啦，即係 bathroom 一個浴室，即係好似嗰個浴缸下邊可能有啲即係有啲水管鬆咗啦，或者漏水啦，或者企缸嘅 drain 裂咗漏水啦，咁形形色色乜嘢都有啊！今次就係嗰個瓦面漏水啦嚇，亦就唔係淨係屋㗎 flat 嚟講漏水都係咁嘅情況。我試過有一單係做完個裝修之後咧，經上邊嗰2層樓咧漏水啊！漏到咧，成個廚房本來係新嘅裝修，咁但係咧就後邊突然間，發覺點解嗰啲牆拋晒出嚟有毛嘅，跟住咧跟住要拆翻啲櫃落嚟，跟住就仲要係嗰個大廈管理嗰度都唔知發生咩事，即係唔知個漏水喺邊度漏水。我試過一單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真係好經典嘅，就係聖誕節之前漏水。咁咧就係好彩就唔係12月24號，係12月23號。咁咧就個租客咧翻到屋企之後咧入到去，咁佢有個即係 hallway 再落啲咧就係個廚房嚟啊嘛。入到門口見到個廚房天花板好似落雨咁樣，哇！咁就嚇到咧死啦，點算？咁即刻打電話嚟啦嚇，23號大概係9點零鐘咁樣啦。跟住，因為佢啱啱即係食完飯即係去完玩完翻嚟咁樣啊嘛嚇，咁咧跟住咧點算啊？跟住話第一件事最緊要熄水掣係啦，第一件事一定係熄水掣嚇。咁佢就 panic 咗一段時間，就揾到個總水掣閂咗佢啦。咁跟住咧，其實咧就係揾翻個 local 嘅emergency 嘅 plumber 咧，睇下即係邊度係 leaking 個位置啦。咁就可能處理翻佢啦。咁後來咧就要開埋個天花，開咗天花之後咧，發覺嗰度有個即係水管爆咗啦，咁咧就可能要換咗個 part 去啦嚇。咁但係換咗之後，其實佢就走咯喎嚇。雖然即係嗰陣時都已經10點幾啦嚇，10點幾至近11點啦，咁佢就換完，其實就即係搞完都11點零鐘咁樣啦。咁走咗之後咧，其實咧咁仲有其他問題嘅，咁其他問題咧我就都要處理嘅。咁就因為已經有個大窿啦，係咪？咁又聖誕節啦，係嘛？咁所以24號咧就急 call 咗個相熟嘅師傅，咁唔該你幫我封翻個頂先啦，唔使咁難睇啦。咁封咗個頂之後咧，問題都未完嘅。流水嗰時咧，啲水咧就已經落到去嗰個地磚，滲咗落去嗰個地板嗰度咧，所以就已經撬起咗嗰啲地磚啦。咁呢個亦都係冇得救嘅，要全部換過去嘅個地磚。所以咧個業主都有買到 insurance 嘅。咁咧就 insurance 啦，佢就嗰個就 cover 埋意外漏水咁嘅情況嘅，咁所以佢都 claim 翻totally claim 翻好似成2000幾磅嚇。如果你有家居要買呢個 building insurance 嗰時咧 check 清楚咧，你譬如你嗰個cover 咧會唔會 cover 埋呢個漏水意外漏水嚇？咁如果係有嘅就比較好啲啦嚇。咁因為唔係每個 building 嗰啲 insurance 咧 cover 嘅範圍都唔同嘅，咁可能呢個你就要 check 清楚啦嚇。OK，咁今日咧我哋就分享到此為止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咧，就可以 like 啦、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台嘅。多謝晒，拜拜。我哋喺倫敦、曼城、利物浦、伯明翰提供全面嘅物業管理服務，亦都有幫助海外嘅投資者喺英國置業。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你 WhatsApp。或者係上我哋嘅網站，或者係電郵我哋去了解更多嘅資訊。